Make It Real 作曲沈柏彤，填词冯慧雅、沈柏彤。是谁在恐惧复杂的城市循环？即系创作嗰边，譬如呢只歌嘅melody， 或者即系可以大胆啲嘅，其实系咯。大家咧往往咧喺一啲喺个都市嘅歌里面咧，比较稳健一啲嘢。我意思系话咧，即系变咗佢好多时候会冇咗一个安全得滞咯。有时佢会冇咗一啲可以有嘅 edge 啦，或者有时有啲歌可能有可以有嘅品味啦。我会觉得，譬如写呢类歌咧，譬如好多人都尝试写呢类关于城市嘅歌啦。但是有時安全一陣都變咗，好容易會冇咗個 character。因為而家係即係譬如話，你既然你用 Make It Real， OK， 你用呢個名 Make It Real， OK， 咁佢假喺邊度？你首先話俾我聽佢假喺邊度，然後你先至話俾我聽點解要 Make It Real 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即係前面有好多，我覺得有好多句子唔係話太過需要。咁我即係當然亦都明白其中一個難處，因為你填詞人有兩個，咁你一個人已經有少混亂啦，再加上你兩個人嘅腦咁樣夾夾埋埋，就有好多信息喺裡面嚇，所以我就係啦，呢樣嘢我覺得如果可以再清晰少少會好啲嚇。即係我幾贊成阿舒文頭先講嗰樣嘢，就係因為呢個係一個創作比賽，咁我覺得 creative 係好緊要嘅。咁我就覺得隻歌都係即係冇一啲嘢令到我好 exciting 去想俾多啲分你。我亦都 feel 唔到嗰個高低起伏啊，咁所以喺呢方面，我覺得要注意啲咯。至於歌詞，我就因為聽一次咧，我都未咁快可以消化到。但我第一個印象就係只歌都係太安全，即係太過冇乜嘢令人我留下好深刻嘅印象。沒關係，不在意有我方式，我的 free fly。